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今集嘅 Pop B Podcast。我哋今日咧翻嚟呢一個熟悉嘅地方啦，銅鑼灣啦，眼前亦都有一個熟悉嘅面孔啦。再次歡迎張敬軒。Hello，又見面啦，又見面啦。我哋上次你嚟嘅時候咧，同我哋分享咗同Chanel去花田一啲所見所聞啦，係嘛？今次我哋準備咗一個新嘅體驗俾你，就係眼前呢一支新嘅香水啦。首先就俾你感受一下佢先。好。睇下先，張敬軒拎住有咩感覺？同我哋分享下。首先呢一個樽型係好復古㗎，係啦，佢好多年前出過一個版本，咁同埋好簡約咯。我覺得就咁長方形嘅玻璃樽啦，跟住 Number 5 Chanel， 呢個係 Eau de Toilette， 即係淡香水。已經聽得出佢係對香水好講究。我想問有冇原因點解會令到你對香水咁講究？其實咧我就屬於鍾意研究香水嘅人，即係你問我係咪 all the way 用香水咧？我覺得我會睇場合。譬如話，如果我嗰日我係要去一啲應酬嘅，咁我就會用翻啱啱同大家講過嘅一啲白花咯，香精重啲嘅香水啦。譬如話嗰日出去飲杯嘢，見個 friend 傾下偈，咁我就會用一啲淡香水。係啦，咁我自己中意研究香水嘅原因係因為我覺得好多時候香水係一種記憶載體嚟。如果你一個好 close 嘅 friend，你會用嗰種香味而記住佢咯。譬如話我有個 friend， 佢一路都係用緊傳統嘅 Number 5嘅，即係方形樽嗰隻嘅白花嘅。咁另外有個同事佢好中意用 Coco Mademoiselle 嘅嗰一支嘅香水。咁所以當你聞到嗰陣香味，你就會諗起嗰個人。講起呢個香水，不如我哋即場叫張敬示範一下。你有冇一個噴香水嘅習慣？即係可能噴喺邊個位啊？噴幾多下？每個人都有唔一樣。我之前咧有喺Number 5嘅 workshop 有示範過呢個叫做香水嘅shower， 就係向天咁樣，跟住烘埋，係啦，即係等啲香水喺兩邊嘅 shoulder。有冇飛落你嘅塊面？有，已經有 feel 到啦。但係咧，我近期咧學咗一種新嘅噴香水嘅方法，就係個名係有啲三級嘅，叫三點式。係啊，香水三點式。譬如話，如果我今日係出嚟應酬嘅，好似我哋今日咁出嚟一個 event， 大家要傾偈，面對面講嘢，飲香檳，一個交際嘅場合啦，或者係食個 dinner 咧。咁我哋通常會正面去面對我哋嘅對象啦。咁啊，大家可以好似一啲天主教嘅教徒咁樣有一個咁嘅手勢。其實就1、2、3，係啦。因為通常我哋正面面向嗰個香味嘅傳播都係比較正向啲嘅嚇。當然啦，呢個方法係比較推薦係用喺淡香水。如果係一啲濃啲嘅古龍水啊，或者真係一啲perfume 啊白花，就好唔一樣，係啦，1、2，咁我會喺呢度，深喺呢度。呢個係自創嘅噴法。其實男士用得多啲嘅，咧女士就有時要遇下啲特別外國人啦，咁佢哋都會有一個貼面打招呼嘅方式啊，或者有 kiss 啊咁樣，咁所以女仔會喺呢啲地方多啲。而家你噴完之後咧，我哋已經成個空間咧充滿住嗰種香味。佢係由我呢個人同埋啲香水發出嚟嘅，咁所以會帶到一種感受俾人哋。咁然之後，如果譬如話唔係嘅，我純粹自己行下街嘅，今日純粹想自己開心，自己有自己中意嘅味道，咁咧就都係3點，就係1、2，即係耳仔對落呢個頸嘅位置，同埋後尾枕。後尾枕係啦，呢個通常我哋呢個老鼠尾呢個位。可唔可以形容下呢個味道咁？而家你噴完之後，或者有冇令你諗起啲咩故事？我覺得咧，佢比起傳統嘅 Number 5咧，佢少咗嗰陣 vanilla 而帶出嚟嘅好 powdery、好粉嫩感啊，佢少咗啲。咁春夏季節我哋會想輕鬆啲，就算譬如啱啱我3個 spray 啦，再加埋之前，你而家都唔會有種覺得好好濃嘅感覺，係一種好清新嘅香味。咁所以佢哋喺入邊今次調香師加重咗呢個檀香木啦，同埋香根草，即係除咗原有嘅玫瑰啊、茉莉花之外，都加重咗啲木味，咁係增強咗一個清新感，淡淡地好舒服嘅感覺。係。
借呢個樽俾大家睇下。其實呢一支都係 No.5 EDT 嘅一個全新嘅香水樽嘅設計啦。其實佢咧係1924年嘅版本嘅一個重新嘅演繹啦，秉承咗 Gabrielle Chanel 嘅一個創作精神啦，就係喺經典上邊咧不停咁樣創新。其實都想問一問張敬軒，會唔會喺呢個聽完呢個即係經典上邊勇於嘗試啦，不停創新嘅設計理念上邊咧，會唔會有啲同你自己一啲以往嘅經歷或者創作路上有啲好相似嘅嘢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其實不如由呢一支香水講起啦。呢一支 No.5 Eau de Toilette， 其實你見到佢會沿用翻1920年代嘅設計，係點解咧？因為我覺得喺而家 social media， 譬如話最近嘅 Instagram， 特別 Gen Z 嘅朋友，已經佢玩緊一個反向啦，唔再係一個流量營銷，即係佢又開始想有啲人會清空 IG 啊，盡量唔喺社交媒體去分享太多自己嘅生活。咁係咩原因？就係因為 less is more，即係大家嘅生活都用緊一個減法。咁所以你會見到喺經年設計咁多年嘅 No.5， 佢哋有過唔同嘅一啲可能個 form 都係一樣嘅，但係呢啲角位啊，呢啲 cutting 咧會做得靚啲 detail 啲。但係慢慢我哋睇翻Chanel No.5 嘅歷史喺佢哋嘅 archive 入邊，越係早期嘅香水樽，佢越簡單。當然佢呢個簡單係礙於當時嘅工藝啦、當時嘅審美啦、成本嘅考量啦咁樣。咁所以我覺得你見到越嚟越簡單嘅時候，包括我哋而家作曲都係由以前寫到啲歌好複雜，變拍子、變奏，玩好複雜嘅電子樂器，到而家係一啲好 minimal。甚至乎近幾年，大家睇到 Spotify 嘅播放率最高嘅歌，都係一啲 acoustic instrument，即係大家都回歸，大家都好似有種厭倦咗電子樂器嘅聲音，想係吉他啊、真嘅鼓啊、真嘅樂器。咁所以我覺得係一個返璞歸真。其實張敬軒都出道咗20幾年啦，係啦，咁都中間有好多好經典嘅歌曲㗎嘛，即係大家都好耳熟能詳啦。咁譬如講到你頭先嗰樣嘢喺經典上邊創新，咁其實你最有資格去分享就係即係我點樣去擁抱可能一啲過去嘅作品，但係同時又會創造未來，即係之間點樣揾個平衡㗎？即係特別係創作路上。咁譬如話喺作曲方面，有啲做音樂嘅朋友，佢哋會嘗試唔同嘅框架。咁我自己咧，我都會嘗試唔同嘅框架。譬如話我寫我嘅有首 R&B 嘅歌叫做《Sweet Escape》。咁佢係同我寫隱形遊樂場啊、笑忘書啊嗰啲，即係完全唔係一個框架。咁但係亦都有啲歌我會用同一個框架去寫。譬如話青春告別式嘅框架同青春常駐嘅框架係好似，即係嗰個 structure。咁所以我覺得好視乎於點樣喺一個框架度去變奏出唔同嘅嘢。即係譬如話今次呢支新嘅 No.5 一樣，佢都係個 base 嘅 formula。都係1920年代嘅方面，但不過香水師重新enhance 咗某啲嘅味道，令到佢有一個新嘅演繹。譬如話，我有時睇啲歌唱比賽或者電視節目，有啲朋友會唱我嘅歌，會唱我嘅歌參賽咁，我都覺得係一個新嘅演繹，即係佢用佢嘅理解去演繹嗰首歌。你講起呢樣嘢，我諗起咧，即係因為你都講，可能好多新入行嘅新人咧，其實都會視你為偶像啦，亦都有好多人因為你先入行啦。咁，我想問你，記唔記得初你自己做新人嘅時候咧，你對住啲大前輩咧，係會唔會好緊張？緊張㗎，甚至，但係我覺得我係興奮多於緊張。興奮，即係譬如話有我哋去電視台做嘢，喺電視城做嘢。咁你係冇諗過自己會有一日會同佢面對面講嘢啦，或者會企喺佢隔離唱歌啦咁樣，咁就會覺得嗰啲係一啲好 magical 嘅 moment。咁而家咁多年以後啦，自己叫做可能成為一個前輩啦，叫做咁見到其他新人嘅時候，就到嗰啲新人好緊張啦。咁你點樣同佢哋 ice breaking？其實我仲緊張啊！其實我仲緊張，我見新人仲緊張，因為佢哋會做一啲好令到我唔係好知道點反應嗰啲咯，例如話嗰啲我3歲就聽你唱歌㗎。其實我想講，我做呢行有時都會聽到呢啲，有時嗰種反台啊，即係時間真係過得好快。我甚至乎有啲 fans
已經成為媽媽啦。咁佢話我胎教就已經俾我嘅 BB 聽你啲歌，好感動係咪？好感動㗎，其實係啊。不過我覺得好得意嘅就係會有種好新鮮嘅感覺，即係每一次你聽到唔同 generation 嘅人講，即係譬如話有啲我嘅 fans 佢哋已經出咗嚟做嘢，咁所以佢哋聽我嘅歌係諗起佢讀書嘅時候。我都有呢啲經驗，係啊。咁同埋有譬如話我有啲再後生啲嘅 fans，佢哋而家仲讀緊書嘅咁佢哋會聽翻我啲舊歌，反而會當新歌咁聽。係，我覺得都幾得意嘅呢個。因為而家我諗好多00後其實反而調翻轉係中意聽翻一啲好以前嘅歌曲，佢哋覺得更加有共鳴。我諗佢哋當即係新鮮感咯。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個 trend。譬如話，我見而家我哋有啲男仔女仔會着啲闊嘅七分褲咁樣，係啦。七分褲。咁其實我哋好細個嘅時候着嘅咯。咁你會發現 trend 就係咁咯，即係佢係一個 cycle 嚟。咁但係佢有唔同嘅喎。譬如話，我見而家嘅洗水牛仔布嘅洗水，同我哋細個着嘅七分褲嘅洗水會又唔一樣。咁佢 perform 出嚟，佢可能個 street fashion 嘅感覺又強啲。咁我哋細個望嗰啲又真係薯仔啲嘅，係即係我覺得同一個 formula 同香水一樣，喺唔同年代有唔同嘅 form 去演繹。我覺得其實係一件好正嘅事。我諗起一樣嘢，其實我覺得音樂同香水咧都好似，即係都係一啲其實好似係一啲我哋睇唔到嘅藝術品啦。但係又會從個香味或者個音樂咧，其實感受到嗰個創作者某啲 message 咁樣。咁你會唔會覺得其實你同調香師都有共通點喺呢一方面？其實我覺得你講得好啱啊，就係啱啱音樂同埋香水佢都係一種技藝嘅體驗。譬如話，我哋喺鋪頭，大家嚟到銅鑼灣，我哋 No.5 呢個 pop up 咁買一支香水翻去。其實因為我去過佢哋嘅香水廠啦，去過佢哋嘅花田啦，咁你就會知道要做成一支咁樣嘅香水嘅，其實係要幾多花咯，幾多對一個鮮花，幾多工序，蒸餾幾多個鐘頭，跟住再加埋喺 lab 入邊去嘗試調和個比例，咁然之後樽啦、包裝啦、紙盒啦，咁到而家紙盒個工序，Chanel 個香水工序都依然係用人手去處理。如果大家唔夠了解嘅話，就我買咗一支香水咯，同好多喺貨架上面嘅香水都一樣。但係對於夠了解佢嘅工序嘅人就會知道，我買咗一個好多人嘅心血結晶。咁所以音樂都係咁，我哋聽一首歌，上網 join 個 music streaming 嘅 platform， 我諗100幾十蚊年。咁啲歌其實係源不絕推俾你聽，但係其實每一首歌都係團隊嘅心血結晶。即係大家都聽得出，即係對音樂好有研究啦，亦都好有熱誠啦。我覺得呢樣嘢都係我好欣賞張敬軒嘅地方，因為我成日覺得你不停每日做一樣嘢做超過一段時間，其實會開始有啲疲倦啊，或者可能冇咁有熱情啦。咁但係我覺得你係一路都會喺呢個領域入邊，或者好似我哋頭先所講啦，喺經典入邊不停揾啲新嘅嘢啦。之前我哋個訪問你亦都有講過，而家開始 run 一間音樂學校啦咁樣。咁我想問而家成為一個音樂學校嘅營運人啦，咁其實教學生嘅體驗又係點？即係咪有啲好後生嘅學生嘅？我耐唔耐咧？我耐唔耐會sit in 啲 class 啊？好幸運喎！咁嗰啲學生如果撞到你，好煩嘅。我係嗰啲幾極嗰啲。咁但係我哋最細嗰個暫時係18歲，好唔一樣咯。當然啦，喺長輩嘅角度嚟講，少不免你會有時佢有啲行為啊，有啲 concept， 你會覺得，唉，即係有啲勞氣嘅感覺。咁但係我覺得係雙向嘅。有時我哋嘅嗰種入世比較深啲，你會覺得係時間啦、經歷嘅磨蝕咗啲稜角。所以我有時見到佢哋魯莽啲啊、衝動啲啊、幼稚啲啊，我會提醒自己，其實呢啲係我而家要有嘅嘢。因為你無論做任何一個行業啊，你啱講得好啱，即係重複去做一件事，其實可能會有疲勞。咁但係我要諗嘅就係我點樣令到保持自己嘅一個好奇心。咁所以多啲同佢哋接觸，保持嗰種喺佢哋嗰個 age 會有嘅衝動啊、天馬行空啊，
唔按規章出牌啊，咁就係會有生命力啲。哦，即係喺佢哋身上，其實係好似互相學習咁樣嘅感覺。保持一個好奇心，我覺得好緊要。咁會唔會特登為咗年輕啲嘅學生去諗啲現代啲嘅教學方式㗎？教學方式其實應該咁講，我哋而家冇得再好似以前，佢哋唔係太重視 practice 咯。咁所以你要諗一啲好有趣嘅嘢，甚至乎一啲考核，好似請佢食糖咁咯。嗱，你考呢個考試過咗關咧，你就可以有一個點樣嘅獎勵啦，或者有個咩課程啦，咁或者食餐好嘅咁樣，咁咯。但係應該都好有成功感，係咪？即係有嘅，你睇住佢哋嗰個三個月嘅嗰個 progress 係好有成功感，即係每3個月就又上咗一級，每3個月又上一級。咁應該相信從呢個經驗又會帶到一啲新嘅創作靈感俾翻你自己嘅創作路上。都係㗎，即係譬如話唱歌咁樣，我細個啦，我哋將一啲80年代、90年代嘅 R&B 抌咗埋一邊，咁但係呢輪又興翻咯。咁呢輪又興翻就變咗啊！我哋又可以做翻一啲我哋自己中意同埋熟悉嘅嘢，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體驗嚟。上一集咧，podcast 完咗之後咧，我見到好多你啲 fans 留言啊，係咯，即係除咗讚好靚仔啊，同埋好掛住你之外咧，咁佢哋都不停咁樣留言問究竟張敬軒幾時出新歌啊咁樣啦，咁我就即係大膽地代大家喺呢度問下可唔可以透露少少新歌？誒，哇，好好彩我哋即刻聽下先。快㗎啦，好似緣分咁咯，該嚟嘅時候就會嚟。咁唔係講笑，其實我哋做完訪問啦，今晚啦，我今晚就夜機飛去拍 MV，咁就已經去到好後期嘅階段㗎啦，咁其實我都好迫不及待去推出我啲新歌俾大家，因為呢張唱片係。我會話係好 honest 嘅一張唱片，即係我嘅呢一批新嘅作品，因為23、24、25係我入行呢20幾年嚟幾乎係最忙嘅時候，即係最多嘢做嘅時候，亦都係最疲勞，亦都係最多衝擊嘅，包括有啲身邊嘅人離開啦、情緒啦、自己內部嘅大腦交戰啦咁樣。我又係一個唔會放過自己嘅人啦，咁所以我覺得我將所有嘅情緒都擺咗呢張唱片。咁當你用情緒去寫歌咧，你就會跳出呢一個音樂類型嘅框架。所以我覺得呢一紮作品都係我做咗好多我未試過嘅 style。哇，好期待啊！睇起上嚟係啊，希望有另外一個嘅面向嘅我俾大家見到。哇，好！我諗即係粉絲應該超級期待可以見到張敬軒嘅新歌啦。咁其實今日都好多謝張敬軒再次上嚟同我哋分享咗咁多啦，亦都好多謝你分享咗關於新歌嘅消息俾我哋聽啦。咁啊，希望下次再有時間可以同張敬軒再見面。好啊，多謝你張敬軒，多謝你，拜拜，拜拜。